眾請起立，聽我讀出今日宣召嘅經文。全地都當向神歡呼，歌頌他名的榮耀，用讚美的言語將他的榮耀發明。讓我哋一齊繼續起立唱一首嘅詩歌《創造奇功歌》。嘅天父上帝，感謝你賜俾我哋有生命氣息。我哋今日眾兄姊喺今天嘅早上，又再一次嚟到你嘅面前，我哋用恭敬嘅心嚟到敬拜你。我哋感謝天父你嘅創造奇功，我哋睇到加拿大嘅天氣亦都漸漸轉冷，我哋都睇到周圍嘅樹木紅葉片片。我哋睇到神你嘅創造，我哋真係要讚歎你嘅創造奇功，再一次咁樣係向你發出我哋嘅感恩嘅呼聲。我哋嚟到今日藉着公共敬拜嘅時間，我哋思想到耶穌基督嘅受死，
我哋始早犯罪，與神嘅距離隔離。天父你就差派你嘅愛子耶穌基督為我哋受死，作出呢個復活嘅真實確據。耶穌基督為世人所犯嘅罪釘身十架，佢誠然擔當我哋嘅憂患，為我哋嘅眾罪孽被壓傷。佢受刑罰，我哋卻得到醫治平安。佢受鞭傷，我哋就可以將我哋嘅罪係一次就係耶穌基督嘅寶血為我哋醫治。天父定意將佢壓傷成為我哋嘅贖罪祭，每逢思想到主嘅大愛，如此付出，我哋為此而感恩。我哋恩光堂經過2個星期前嘅堂慶嘅活動，亦都正式踏入我哋第13年嘅恩光堂嘅事奉。我哋當年喺多倫多開始呢個教會嘅事工，作見證，傳講福音，領人歸主。懇求恩光堂嘅肢體時刻都有聖靈係嘅作工喺我哋心裏面居住。我哋常常自潔反省我哋每日有形無形嘅罪過，係成全主耶穌基督吩咐嘅大使命，效法初期教會眾聖徒。我哋常常禱告，將福音廣傳，將得贖嘅人數天天增加，亦都求天父喺我哋今年我哋教會嘅使命嘅委身基督齊建神家底下。而家已經去到下半年嘅10月底啦，求天父你真係俾我哋人數天天加增，亦都喺呢度我哋紀念到我哋喺下個月11月又會有一個嘅福音主日，求天父你帶更多嘅朋友，我哋嘅身邊嘅親戚朋友嚟到我哋中間去聽你嘅話語，嚟到再快一步嘅，我哋令到認識你，亦都令到我哋恩光堂嘅人數一天一天咁樣增加，嚟到一齊嚟到去為教會嚟到侍奉作主工。我哋喺呢度亦都係要為我哋院友或者身體軟弱嘅兄子代禱，求主帶領佢哋嘅腳步，因今天各樣事情未能出席我哋今日嘅崇拜嘅肢體，求主你賜平安。特別係年長嘅兄子，我哋為佢哋禱告，懇求天父多加保守佢哋嘅身體、身心靈都有活潑，生活健康快樂。我哋都求天父你為我哋世界各地受到天災戰亂影響嘅受害者禱告。求天父你憐憫災民或者失去家人嘅人，得到心裏面嘅安慰，盡快得到醫治同埋救濟。我哋都睇到加拿大嘅經濟係一日一日咁樣係接受挑戰，我哋有好多嘅壓力，有關稅，有國與國之間嘅紛爭。雖然加拿大相對都係一個比較和平穩定嘅國家，但係我哋睇到有好多人佢哋嘅生活都係需要好多嘅依靠同埋補足。我哋都好感恩，我哋喺上個禮拜我哋亦都係響應加拿大嘅 Food Bank 係好多人嘅需要，我哋亦都籌集咗好多嘅食物。我哋喺琴日亦都係將所有嘅食物已經捐贈到去呢一個 Markham Food Bank 嗰度，係令到我哋嘅市區、我哋嘅鄰舍得到補足。我哋獻上我哋嘅感恩。我哋今日早上一齊聚集，用詩歌讚美你嘅恩典同埋慈愛，讀經學習你嘅話語，又藉着神你膏抹盧牧師嘅口，宣講天國嘅道理。我哋而家將我哋嘅心靈各樣嘅我哋各樣嘅好好地咁樣係去崇拜嘅嚟到去同主你親近。我哋今日嘅程序，求聖靈帶領，無論係祈禱、唱詩、讀經、宣道、奉獻，都蒙主你悅納，將榮耀頌讚都歸俾我哋三位一體嘅真神。
以上不完全嘅禱告係藉賴我主耶穌基督得勝嘅名字祈求，誠心所願。現在請我哋大家一齊誦讀主禱文。我們在天上的父，願人都尊你的名為聖，願你的國降臨，願你的旨意行在地上，如同行在天上。我們日用的飲食，今日賜給我們，免我們的債，如同我們免了人的債，不要我們遇見試探，救我們脫離兇惡，因為國度、權柄、榮耀，全是你的，直到永遠。阿門。現在係詩班獻詩，今日詩班獻出嘅詩歌係我歌頌你，請詩班進。選自詩篇第84篇1至7節，由我讀出暗嗰個細啲個字會仲係讀深色嗰個嘅經文。萬軍之耶和華你的居所何等可愛！萬軍之耶和華，我的王，我的神啊，在你祭壇那裏，麻雀為自己找着房屋，燕子為自己找着鋪初之禾。如此在你殿中的便為有福，他們要讚美你。靠你有力量，心中想往錫安大道的，這人便為有福。他們的天國流淚谷，要這谷變為泉源之地，並有秋雨之福，開滿全谷。
我哋一齊讀第7節。他們行走，力上加力，各人到錫安朝見神。請大家會眾起立，我哋又再唱多一首嘅詩歌，係普天頌讚第606首，如今更愛主歌。再請我讀出今日嘅經課。今日嘅經課係選自約翰福音第2章23至25節。請大家聽出神嘅話語。當耶穌在耶路撒冷過逾越節的時候，有許多人看見他所行的神蹟，就信了他的名。耶穌卻不將自己交託他們，因為他知道萬人，也用不着誰見證人怎樣，因他知道人心裏所存的。經文讀畢，求神祝福聽佢話語嘅人。我哋今日好高興又再一次有盧錦榮牧師喺你哋中間為我哋宣道。盧牧師今日宣道嘅題詞係他知道萬人。我哋將以下嘅時間交俾盧牧師。各位早晨。早晨。我哋今日所讀嘅經文係喺約翰福音第2章23到25呢幾節嘅經文裏邊，好短嘅經文。約翰福音第2章咧記載咗2件嘅事情。頭一件咧係
加拿嘅婚宴有得飲，我哋香港人話有得冚，好開心嘅事。年紀大咗咧，就朋友咧越嚟越少。我記得第二間教會咧係年青人多，每年咧有7、8對，有時90對嘅新人結婚。第三間教會咧就老年人多，每年咧就有7、8單嘅安息禮拜，就唔係咁開心嘅事啦。年青人結婚咧就係好值得開心嘅，因為佢哋組織新嘅家庭啊嘛。過得1、2年或者2、3年咧，佢哋又生 BB 出嚟啦，咁又有滿月酒啦，又有得冚啦，又開心啦，同佢哋一齊嘅開心。我哋睇翻下耶穌基督降生為人，約翰福音第1章嘅前言咧，鋪落嗰度講俾我哋聽，第14節話道成咗肉身，道成咗肉身嚟到呢個世界上面，充充滿滿嘅有恩典同埋有真理，我哋都好開心，覺得點解神要做一件咁樣嘅事咧？道成咗肉身，你知我哋中國人咧，我哋咧係想像力咧係好豐富，不過咧我哋都唔及得印度人。印度人佢哋時間又多，想像力咧又比我哋豐富。佢哋嘅英文咧，點解印度人英文比我哋叻咧？因為佢哋俾英國人統治咗200幾300年咁喎。喺第18世紀一路到1947年嘅時候咧，印度先至獨立。一獨立嘅時候咧，就分巴基斯坦就分開咗出去啦，因為佢哋係回教徒啊嘛，回教國家，回教真係好叻喎！佢哋宣教，因為佢哋嘅武士咧，佢打仗嘅人咧，佢哋咧回教咧俾佢哋有一個應許，邊個人參加打仗打死咗唔使驚，點解唔使驚啊？即刻上去，有美酒有美女等待你。回教徒係唔可以飲酒噶嘛？哇！天堂上面有美酒，而且有美女喎，唔單止你唔需要做呢個蘇丹，唔需要做族長，你都可以咧有3妻6妾，閒地啦，呢啲係咪？回教嗰啲嘅國家嗰啲嘅領袖，你睇下而家沙地阿拉伯嘅酋長啦，有幾多後宮啦？後宮佳麗，不過咧講真句啦，因為佢哋咧成個月都唔沖一次涼嘅，所以咧送俾你，你要忍受得到嗰種味道。佢哋啲領袖咧，通常咧一族嘅人咧，成年先至沖一次涼，所以個身體嘅味道咧係好強嘅。佢哋認佢哋嘅領袖咧，就係靠呢啲嘅味道。族長嘅味道係好唔同嘅，同其他人咧係唔同嘅。所以佢哋嘅武士咧，一方面揮起大刀。你話回教徒咧，佢哋唔係好和平嘅，係我咪得開始嘅時候都係好和平。不過咧，佢被人迫害咧，佢咧就奮
發覺到要自己保衞自己，而且要攻打、要爭戰，先至可以咧使到異教徒唔信回教、唔信佢哋阿拉嘅真神嘅人咧信，所以佢哋一方面去宣教，一方面咧就揮舞住佢哋嘅刀去征服嗰啲地方。蒙古人厲唔厲害啊？我哋嘅蒙古人都好厲害啊！喺第8世紀嘅時候咧，一路打成吉思汗嘅子孫啊，一路打到去歐洲，今日嘅匈牙利、莫斯科啊，俄國莫斯科，所以嗱，點解歐洲人佢哋唔接受蘇聯人咧、俄國人咧？佢哋話咧，剝咗嗰陣皮啊，裏邊咧就係黃㗎啦，就係一個蒙古人嚟㗎。所以普京咧，你將佢嘅白皮膚剝咗之後咧，就係蒙古人嚟㗎。因為佢莫斯科咧係俾蒙古人佔領過、統治過嘅，所以蒙古人一路打到去今日嘅匈牙利，將匈牙利咧佔領咗。我以前識得一啲匈牙利人，我問佢：你承唔承認你哋嘅祖先咧係蒙古人啊？佢哋認喎，咁奇怪。雖然白皮膚嘅白種人，但係佢哋認佢哋嘅祖先咧係蒙古人，因為佢哋俾蒙古人 Hungarian 佔領過一段好長嘅時間。我哋睇翻下呢個福音書《約翰福音》呢度所講耶穌，佢係道成肉身嚟到呢個世界，但係既然係神，佢竟然咧去參加婚宴喎，好普通嘅事係咪？今日有人請我哋飲，我哋開心，所以你哋13週年請我去，我梗去㗎。舊年冇去到就係因為咧，唔係，對唔住啊，11週年啊，啱過咗嘅係11週年啱，我去咗遊船河，所以咧就嚟唔到參加。以前我每一年都參加嘅，係咪？所以13週年咧，唔好忘記請我，講定先。逢請咧就必到，到咧就要睇下 Kenneth 同埋阿 Bill。你哋早，佢哋早嘅，我哋就會早。耶穌基督嚟到呢個世界上面，都參加一個人結婚，究竟係同佢有咩關係咧？我哋唔知道，可能係有親戚嘅關係都未定。因為你睇下，佢嘅母親瑪利亞喺嗰度咧，負責打點一切，啲僕人咧都聽佢講，佢吩咐個人話：耶穌，佢個仔耶穌叫佢做咩，佢就做咩，佢哋就做乜嘢。可能咧係有親戚嘅關係都未定，我哋唔知道，聖經上面冇提到咩。但係耶穌咧去參加一個普通嘅婚宴，呢個婚宴聖經亦都冇講到好清楚喎。究竟係咪流水宴一路咁樣？好似今日我哋所理解嘅猶太人嘅婚宴咧，係成個禮拜咁樣，飲完一日又飲一日。咁究竟佢哋呢度瑪利亞話俾耶穌聽，佢哋冇走啦。咁耶穌咧就叫，收尾佢都應咗。雖然咧我哋睇似乎耶穌唔係好 like 佢嘅母親咁樣叫佢，係咪？所以叫話 woman 婦人，
我同你有咩相干，好似好唔禮貌咁樣啊！但係啲解經家咧，佢哋有兩個解釋。第一個解釋咧就係、耶穌不嬲都係咁樣稱呼佢哋，習慣係咁樣，所以喺十字架上面，佢咪同約翰佢所親愛嘅門徒講啊，看你的母親，然之後對佢嘅母親嚟講，婦人啊，看你的兒子。嗰個母親咧，原文咧係婦人咁樣嘅意思啊。而且呢度咧亦都講咗一句，佢話佢嘅時候未曾到啊。另外解經家咧亦都解釋到咧，好可能耶穌要同佢撇開個關係，呢個同天主教咧係好唔同。天主教咧點都要有聖父、有聖母、有聖子啊。聖母咧，啲人咧向聖母祈求。喺南美洲咧嘅國家咧，每一個城佢哋都有佢哋自己所拜嘅唔同嘅聖母，已經係混雜咗喺埋一齊㗎啦。本地嘅宗教，佢哋民間嘅信仰同埋呢個天主教咧混雜喺埋一齊，所以有佢哋嘅守護神，佢哋嘅聖母。我哋去以色列嘅時候，公元2000年啦，距離而家已經好耐嘅日子，已經20幾年過去咗啦。公元2000年，我哋去耶路撒冷睇見一個教堂裏邊咧，講唔同地方、唔同國家，佢哋點樣去睇佢哋嘅聖母。連我哋中國都有一個聖母添喎，着唐裝嘅，將佢扮到好似觀音咁樣啊！佢哋就話呢個就係聖母。睇嚟睇去真係唔係好似，係咪？所以咧，啲解經家咧，佢哋話咧，耶穌要同瑪利亞分別開嚟，因為瑪利亞，大家記唔記得瑪利亞福音？瑪利亞咪作咗我哋叫瑪利亞之歌嘅，佢感謝神，佢稱頌神，佢知道佢自己只不過係一個平凡嘅女子，一個人，佢唔係乜嘢聖母啊，只不過係尊稱佢耶穌嘅母親。聖靈感恩，所以佢感謝神揀選咗佢做一個器皿。所以有唔同嘅解經家，佢哋去解釋點解。第一件事就係迦南嘅事件婚宴，第二件嘅事件就係潔淨聖殿。潔淨聖殿咧，好奇怪，有好多事件咧，約翰咧記載咧係其他嘅福音書冇嘅，但係潔淨聖殿咧，4本福音書咧，前嗰3本馬太、馬可同埋路加，我哋叫做符類福音，因為佢哋係好相近嘅，佢哋都有記載潔淨聖殿，不過咧，裏面亦都好相同嘅。嗱，譬如喺逾節嘅時候潔淨聖殿，唔同嘅地方就係約翰記載咧，似乎係喺第一個嘅逾節。呢啲寫福音書嘅人咧，記載3個嘅逾節，所以我哋去統計一下嘅時候咧，就係耶穌喺地上嘅事工嘅日子咧，大概係3年多啲嘅日子，因為經歷咗3個嘅逾節啊嘛，但係頭嗰3本福音書咧，馬太、馬可同埋路加咧記載咧，
係最後嘅逾節嘅事件啦。但係約翰似乎將潔淨聖殿啦擺喺第一個嘅逾節，點解咧？咁有一啲解經家咧，究竟個問題喺度，第一個問題咧就係咪同一件嘅事件，淨係得一次潔淨聖殿咧？抑或有兩次潔淨聖殿咧？頭尾嘅逾節都有潔淨聖殿嘅事件咧？我哋唔知道。有一批嘅解經家咧，佢哋係淨係得一次嘅啫。如果淨係得一次嘅時候，點解約翰記咗喺第一個嘅逾節，其他三個嘅逾節記載喺最後嗰次嘅逾節？究竟邊一個啱呢？我哋都唔知道。不過約翰呢係一本好神學性嘅書嚟㗎。我哋睇翻約翰福音嘅時候咧，約翰咧佢講述到咧點解佢寫呢本書喺第20章30到31節。約翰福音20章30到31節嗰度話，約翰話30節，耶穌在門徒面前另外行了許多神蹟，沒有記在這書上。但記這些事要叫你們信耶穌是基督，是神的兒子，並且叫你們信了他，就可以因他的名得生命。我睇到呢度嘅時候，我好感謝神，因為成為基督徒咧，我哋得着呢個永遠嘅生命咧，你唔需要讀好多書，又唔需要好高深嘅學問。呢度講話咩？信耶穌是基督，信耶穌係彌賽亞，係救世主，基督係救世主個意思。佢係邊個啊？係神嘅兒子，並且信咗佢咧，仲就可以因佢嘅名得生命啊！呢個係神俾我哋嘅恩典，信咗佢嘅名，唔係信第二個嘅名，信耶穌係基督，係神嘅兒子，信咗佢嘅名就可以得生命，因為佢嚟係使到我哋得到生命。頭先我講話約翰福音第1章14節嗰度話，道成咗肉身住在我們中間，充充滿滿的有恩典有真理，我們也見過他的榮光，正是父獨生子的榮光。而喺迦南事件之後，個婚宴事件之後咧，約翰記載話啲門徒咧睇見咗佢用水變酒，大家唔好學回教徒咁心急想飲酒，咁渴慕想飲酒。雖然我都幾羨慕睇武俠小説啊，嗰啲大俠咪大碗酒大塊肉嘅，係咪？幾豪情壯志喺大碗酒。通常咧寫小説嘅人咧都形容話：哇，酒香撲鼻啊，係咪？好似好好飲，但係送去俾本筵席嘅，本筵席就話：點解你搞錯咗？應該咧你請飲咧係好嘅酒俾客人飲，飲飽咗啦，飲到佢哋酩酊大醉咧，味蕾咧都冇分得咁清楚啦，先至俾啲次嘅酒上嚟啦，你反而咧倒轉將好嘅酒留到現在先至送上嚟。但係我哋知道讀約翰福音第2章，我哋知道呢啲酒係乜嘢？係耶穌用
俾人洗腳嘅水啦。所以咧，你羨慕好嘅酒都冇用啊，本來係洗腳水嚟啫嘛。有乜好羨慕啊？我就唔飲啦。你話好飲係咪？其實咧，真係酒咧，我自己都好中意買啲酒，啲葡萄酒，佢哋話真係好飲。我見到平咧，我又買。我屋企都有10幾樽嘅葡萄酒喺度，而且咧係窖存咗，放咗都有10幾年㗎啦。我唔係好飲酒嘅人，但係我中意。啲人話揾個高身嘅酒杯，飲之前要磨下佢，然之後要聞下，我又唔懂啊，都係咁樣嘅味道啫，係咪？所以如果你要飲嘅話咧，嚟我屋企，我開支請你飲啊！唔知有冇變咗醋就唔知道啦。我中意嗰種嘅 feel， 嗰種嘅感受。酒確實係贈興，使到大家咧興高采烈。所以猶太人咧，耶穌去嗰個婚宴咧，佢哋都 serve wine 唔係 beer，serve wine。基督徒可唔可以飲酒咧？呢個又係好爭論嘅一個問題。清教徒喺美洲嘅清教徒咧係唔準飲酒嘅。我記得我第一次去美國讀書嘅時候咧，去神學院坐飛機，飛機咪有樽酒，嗰啲酒板送嘅，我就 keep 住佢啦。我去到咧就煮咖喱俾啲朋友食啦。唔見咗樽酒喎，拎咗出嚟俾主人家沒收咗。去個教授屋企，佢哋清教徒啊嘛，好保守噶嘛，唔可以帶酒喺度啊。但係我嚟煮咖喱啫嘛，咁都唔得，唔得就唔得咯。但係咧，佢哋好奇怪。而家 Blue Jays 琴晚輸咗啊，第一場咪贏咗啊。去教授嘅屋企咧，禮拜日晏晝佢請食飯喎，晚餐我煮咖喱俾佢食喎。但係晏晝呢段時間做咩啊？個個圍住電視睇 football，American football。呢個係佢哋經驗嘅，佢哋嘅娛樂。所以大家閂埋門咧就可以睇呢個 football， 但係出去 wet 咧就唔得喎。帶支葡萄酒煮咖喱咧又唔可以嘅喎。呢個係佢哋嘅傳統，佢哋嘅習慣。我哋中國人咧就冇咁多呢啲嘅禁忌。咁你話盧牧師，你係咪我哋可以飲酒？不過我哋都係要檢點一啲嘅。所以咧喺出邊咧，如果你請我食飯嘅話咧，你叫酒嚟咧，我就唔飲㗎，因為個人睇，佢對佢唔知道，唔識知道。喂，我睇見盧牧師都飲酒喎，咁佢哋咪飲酒咯，係咪啊？飲到酩酊大醉，咁啊賴咗我喎，咁啊唔啱㗎啦。所以咧喺公共嘅場合我就唔做呢啲嘅嘢嘅，但我其實咧，你話喺私下喺屋企關埋門，係咪可以做咧？我自己又唔係好中意，其實酒真係唔好飲㗎，係咪？飲咗之後咧，就會喉嚨痛嘅。而且啲酒嘅味道咧，確實唔好飲。而家我有糖尿病咧，所以就唔飲得甜啲。以前你話俾杯
提子汁俾我，今日我都中意飲提子汁，不過唔飲得啫嘛，係咪？你話手聖餐得唔得？啲都唔怕啦，係咪啊？好過冇啊，係咪？耶穌將水變酒，門徒睇見呢件事，知道呢件事咧，佢哋信咗喎，佢哋信耶穌係基督喎，佢哋將榮耀歸俾神喎。聖經上面係咁樣講嘅喎。咁然之後咧，喺講潔淨聖殿啊，潔淨聖殿係一件好大件嘅事嚟嘅。耶穌因為咧聖殿咧係大祭司管轄嘅地方，閒雜人等咧係不准內進嘅，外邦人唔可以入去聖殿嘅裏邊，所以有外邦人嘅院聖殿，但係你佢哋就啲人就話啦，咁我要獻祭㗎嘛，我獻祭唔通老遠咁樣拉隻羊走咁遠嘅路，走到佢跛咗嘅時候，咁點啊？咪唔獻得咯，係咪？有殘疾啊，唔可以獻㗎嘛。咁兌換銀錢點樣樣啊？啲銀錢你今日拎個銀出嚟，大家都有加拿大嘅銀係咪？我今日冇帶到數，係邊個嘅頭像啊？英女王啦，舊嗰啲啦，而家新咧就係查理斯啊嘛。查理斯唔可以獻得抌落去呢個嘅聖殿嗰個奉獻箱度，因為咧係外邦嘅君主嘅頭像啊，記唔記得？佢哋咪有咁嘅規矩嘅啊，所以要兌換咗找換銀錢嘅。好啦，1蚊兌你1蚊啦，其實真係有着數嘅喎。咁大祭司又俾佢哋買牛羊，呢度唔好講話咧欺詐，我哋話做商人咧多數都係奸㗎嘛，係咪啊？奸商所以如果你做生意咧，就真係唔好啊，士農工商排到最尾㗎。如果喺印度咧，4個嘅種姓僧人係婆羅門，然之後武士階級剎帝利，第3個階級就係吠舍，叫做平民百姓，士農工商啊，一律各行各業啊都係吠舍。第4類咧係首陀羅，首陀羅咧就係奴隸，皮膚比較黑色，因為咧亞利安人佢哋係白皮膚，喺北邊落嚟，所有北印度嘅人咧皮膚係比較白啲，佢哋亞利安族嘅人多本土嘅人土著咧叫做達羅比圖人 Dravidians， 係皮膚比較黑。你睇下印度嘅南部同埋錫蘭啊，嗰啲人咧係皮膚比較黑啲。佢哋亞利安有一種嘅規矩就話，白咧就係善，黑咧就係惡。所以我哋中國人咧，我哋處喺中間啦，係咪？其實我哋有啲女性咧嘅皮膚比佢哋白人咧仲白啊，係咪？但係我哋通常都係黃皮膚，因為我哋有膚色嘅緣故咧，所以佢哋白人咧，佢哋就
覺得佢哋高高在上啦，佢哋就有一種優越感，白係善，黑咧係惡，咁樣嘅分別。所以如果你喺印度咧，你嘅皮膚係劣黑，咁咧就係慘一啲。首陀羅係奴隸嘅階級，奴隸有一種，另外咧呢個四種嘅階級，佢係四種嘅種姓。除咗呢四個種姓之外，仲有一種咧，我哋中國人咧好學唔學，就學咗印度人呢個賤字，話人哋好賤因為佢哋咧四姓之外咧就係賤民，賤民咧同埋咧奴隸咧係一生族。你想第二世投胎都冇機會啊！所以好慘啊！以前咧奴隸同埋賤民咧，佢嘅影咧係你俾佢嘅影咧蓋到嘅，佢可以打死你嘅。今日咧大家都係平等啦，就越嚟咧呢種嘅觀念啦，越嚟咧就越淡化咗，所以好啲。所以即係你話賤民啊，或者奴隸階級嘅人咧，佢哋都可以經商，可以致富成為首富，都未定但係根深蒂固嚟講咧，印度人咧，佢哋就係有一種咁樣嘅階級嘅觀念喺度。大家唔好搞錯，唔好學杜魯多。我哋嘅杜魯多總理咧，去到印度咧，佢係學人包頭。包頭咧係乜嘢？係錫克教嘅人嚟，係旁遮普邦嘅人，喺被印度咧係視為反叛逆者嘅人嚟嘅。所以咧喺加拿大、喺美國咧，印度嘅間諜咧係刺殺佢哋。咪搞到好大件嘅事，杜魯多以為咁樣咧，着印度服裝啊，包頭佢唔知道喺依度，佢翻到嚟到多倫多咧就話，去到 Brampton 咧就好受歡迎啦，係咪？連我哋嘅依個嘅新聞。叫做咩黨啊？新民主黨個黨魁都係包頭啊，星啊嘛。佢都係錫克教徒嚟㗎，所以印度人咧就唔包頭，印度教徒咧係唔包頭嘅。旁遮普咧 ，pan 個旁字咧，我哋中文翻譯。係五咁嘅意思，佢哋係發源喺五條河流嘅流域嘅地方，所以旁遮普邦咧係指五條河流流域嘅地方嘅一個省，喺嗰度咧就係錫克教嘅大本營。咁講翻下呢一個嘅潔淨聖殿係一件好大件嘅事。耶穌基督喺嗰度咧係推翻嗰啲換兌換銀錢嘅人，趕走嗰啲嘅牛羊。咦？點解冇人捉佢？冇人話佢，淨係話佢你究竟按照乜嘢仲做乜嘢神蹟俾我哋睇咧？耶穌就話咗講咗一句説話，話你哋拆毀呢個聖殿，我3日之內就建立起上嚟。佢係指佢用佢嘅身體，呢度嘅意思，潔淨嘅聖殿嘅意思咧，就係指猶太
佢嘅宗教，人靠住呢個猶太教去得救咧，唔 work 噶咯。要靠嘅係靠邊個啊？靠耶穌基督，基督為我哋贖罪啊！所以第4章對撒瑪利亞個婦人，耶穌話：啲人話敬拜神咧係喺耶路撒冷，係咪？撒瑪利亞人話敬拜神咧要喺撒瑪利亞山上，因為撒瑪利亞猶太人同埋撒瑪利亞人唔接受啊嘛。猶太人覺得撒瑪利亞人咧，佢哋係混種，佢哋唔係純種嘅猶太人，所以佢哋唔接受佢哋。你唔接受我哋，我哋咪自己起個廟，起個聖殿喺我哋嘅撒瑪利亞山咯。但係咁樣係唔係啱咧？耶穌話唔係啱。人應該用按照真理、誠實，就係真理，就係咁嘅意思。咁潔淨聖殿，我哋頭先所讀嘅嗰段聖經，當耶穌喺耶路撒冷過逾越節嘅時候，有許多人看見佢所行嘅神蹟，就信咗佢嘅名。耶穌卻不將自己交託他們，因為他知道萬人也用不着誰見證人怎樣，因他知道人心裏所存的。前面23節結尾話，佢哋信咗佢嘅名，咁咪好似 work 係咪？但係第24同埋25咧，就話咧耶穌知道佢的萬人，佢知道人心裏面所存嘅係咩？每一句説話有兩件事我想提到嘅。第一件事嘅就係咧，就係迦拿嘅事件，佢哋睇見耶穌所行嘅神蹟。呢個神蹟咧，約翰咧係用另外一個字，佢唔係用英文嘅 miracle， 佢係用英文嘅 sign。我哋揸車嘅人咧睇見個 stop sign， 我哋就要咩啊？就要停啊嘛，係咪？如果你睇唔見啲陽光曬住你啦，你睇 miss 咗嗰個 sign， 你就係犯法㗎啦喎，係咪啊？因為個 sign 指住你睇見咧，佢指住你係要停㗎嘛。所以即係好似我哋見到交通燈，除非你色盲啦，你睇唔到，你睇到紅色，色盲嘅人唔知睇到係乜嘢，我都唔知道，因為我唔係色盲。佢睇唔到紅色，佢照衝過去，好危險㗎，係咪啊？人哋撥你㗎，撥你嘅時候你要警覺。坐你隔離嗰個你太太或者你先生就提你，喂，你頭先衝紅燈喎，哇！嗰陣時你先要飆冷汗出嚟，啊！好彩冇車經過，好彩警察冇喺附近捉唔到你，係嘛？因為紅燈同埋 stop sign 咧，呢啲 sign 都係指向你要停落嚟㗎，啊！約翰記載呢個水變酒係個神蹟，佢指向乜嘢？指向耶穌基督。耶穌基督，耶穌係基督，係神嘅兒子，指向呢邊啊嘛。所以啲門徒佢哋信嘅係咩啊？係信耶穌係基督，但係啲人咧，佢哋就唔係咁樣信法。所以你話，如果有人話你做過行過耶穌靈唔靈㗎？
叫佢行個神蹟俾我睇下啦，唔好上當啊！弟兄姊妹，千祈唔好上當啊！因為第一，我哋唔可以叫耶穌行個神蹟，係咪？我哋係唔可以嘅，我哋冇咁嘅能力。你估你係太上老君啊？啊！哇！你估你係茅山道士啊？唔係太上老君。茅山道士寫鬼畫符啊！就咩？太上老君急急如律令。如果真係有啊，天上有個太上老君，佢瞓緊覺，咁都即刻要起身咯，咪要着衫要成啊！急急如律令。如果佢喺廁所咁啊點啊？哇！一個茅山道士就可以吩咐佢咁樣寫個鬼畫符咁樣，佢就要咁樣做，呃神騙鬼就可以啊，真嘅咧就唔可以啊。所以咧唔好上當，因為我哋唔係可以吩咐耶穌基督做乜嘢，我哋只係可以介紹人認識耶穌基督。係你想見耶穌，睇下我學緊耶穌，基督徒係咪啊？我哋係基督嘅門徒啊嘛，我又學緊耶穌啊嘛，學得唔係完全似，好慚愧啊！我學得唔係完全似，但係我係學緊。耶穌知道，譬如佢知道乜嘢咧？佢知道嗰個撒瑪利亞婦人有5個丈夫，佢現在有嘅男人咧都唔係佢嘅丈夫嚟嘅。呢個撒瑪利亞婦人真係好驚，難道佢係離開啊？佢係基督咩？啊！耶穌仲知道好多嘢。我哋中國人講話，人生得一知己，可以無憾矣。如果一世人當中，你有冇知己啊？朋友可能好多，係咪？我哋後生嘅時候，年紀大嘅時候咧，好似我咁，年紀大咗啦，朋友咧就越嚟越少啦。而家收到嘅通知咧，多數都係話邊個有病啊，邊個唔喺度啦咁。我今朝翻去美堅堂嘅時候咧，都係問候我，你近來身體點啊？我冇事啊。大家睇我係咪面色好差咧？覺得係咪？我都覺得奇怪，點解佢問我近身體點樣？咁係有啲期望，年紀大咗，身體係差啲㗎啦，係咪？不過嚟到你哋當中咧，我心裏面覺得，喂，你哋當中有100歲嘅人係咪？Kenneth 啊，Water 啦，90幾歲啦，比我仲大好多。但係你睇Water面色好紅咁，係咪？Good， 俾個 like 你。不過咧，年紀大咗咧，有好多嘢都退化。我以為今日唔係我講到，我上一次咪同阿張條道，我係對調咗咧。我以為我冇查到個語理㗎。通常以前咧，我一 send 我啲 PowerPoint 啊嗰啲 sermon 嘅 information 俾阿 Water 就即刻回。隔咗一日都唔見佢回，我就搞住，我以為我自己搞錯咗，可能冇查到個語理，所以我即刻向佢道歉，可能唔係我講到咯。佢即刻覆返我，如果唔係今日咧，張傳道你講完。
原來咧有一啲人咧信耶穌咧唔係真係信，佢哋中意睇見神蹟，譬如耶穌知道嗰啲人咧吃飯得飽，係咪？佢餵飽5000人之後，佢哋周圍去揾佢，揾到啦，問佢點樣嚟㗎？耶穌，我哋周圍揾你啊！耶穌話：你哋揾我唔係因為乜嘢，係因為你哋想吃飯得飽。因為嗰啲人咧想擁護佢，成為佢哋嘅王。哇！真係幾好啊！從此咧有一個米飯班主，長期嘅米飯班主。我屋企嗰隻貓咧嘅米飯班主就係我太太。所以佢見到佢咧就好開心啦，因為每日4點鐘咧，佢就食罐頭㗎啦。佢好中意食罐頭。以前我外母在生嘅時候咧，好羨慕隻貓，因為隻貓佢話貓又有午餐肉食啊咁。佢以為嗰啲午餐肉，我俾佢話你食啊，佢又耍零頭。同佢不，其實要好多嘢服侍㗎，不呼呼不批評。有時佢發爛渣，佢發脾氣啊，佢周圍屙。所以第日我搬上樓嘅時候咧，送翻隻貓俾我仔，佢就知道啦。其實佢都去過佢屋企度假㗎，佢。朝6點鐘就拍佢房門，叫佢起身餵佢㗎啦。佢好得意㗎。你知呢度大嘅細路仔咧，佢有佢自己房，有佢衣櫃，有成咧。佢哋唔掛衫㗎，除咗褲就咁成，男女都係咁喎，唔係淨係我個仔喎。佢啲朋友，我去啲會友嘅屋企，佢生個女，啲女又係咁周圍。我落到去美國去探我太太個細佬嘅女啦，成雙鞋揾個箱載住撈亂晒嘅。出街啦！我哋佢猜，咁樣嚟嘅喎，咁啊啱晒隻貓去度假嘅時候咧，成地都係嗰啲褲亂糟糟，佢咪當係垃圾缸咯。唉，真係貓好養貓咧，好在咧就唔使拖佢出街。拖出街又要帶埋個膠袋，又會拎住啲嘢，係咪？好麻煩㗎嘛。貓咧俾個沙盤俾佢，佢自己就會去，唔好教佢喎。我哋初買個 kit 翻嚟咧，教佢去廁所。我太太好心急，2、3日就要上佢學校喎。佢隻貓係都唔肯去。忍到，整個沙盤佢即刻就去咯，真係死啊！所以而家你係邊個養貓咧？我哋有個去 Pipi 去 Pupu 嘅 kit，可以送俾你。原來咧有啲人咧，佢信耶穌。唔係真係信，佢哋係信嗰啲 sign，佢哋中意睇 miracle。希利人就係求智慧，猶太人咧佢就求神蹟，佢哋想睇神蹟，好多人都係咁，羅馬人又係好中意睇神蹟。睇
睇見神蹟就信咧，未必真係信。換一句説話嚟講咧，神蹟咧未必係真係使到人可以信。如果人咧睇唔見神蹟背後所指向嘅係乜嘢，係邊個都唔信。我哋睇下呢度咧所睇到嘅第3章嗱，原文嘅聖經咧係冇分段落、冇分章節嘅，所以第2章嘅結尾咧，耶穌知道人嘅心裏面諗乜嘢。第3章就係講一個咁嘅人係尼哥底母。尼哥底母佢係冇重生，所以耶穌要同佢講重生嘅事。佢淨係睇見耶穌所行嘅神蹟。我哋翻開去約翰福音第3章開始嘅時候，我哋睇下聖經係點樣講。有一個人名叫尼哥底母，係猶太人嘅官。呢個人夜裏嚟見耶穌，話：拉比，我哋知道你係由神那裏來作師傅的，因為你所行嘅神蹟，若沒有神同在，無人行。佢睇見耶穌所行嘅神蹟啦，佢知道耶穌係不凡嘅人，非凡嘅人。如果冇神同佢同在，耶穌唔會能夠行到咁嘅神蹟，名叫做係神蹟啦。所以呢個人咧，耶穌就知道佢嘅心係乜嘢。耶穌就同佢講：人如果唔重生咧，就唔可以進神嘅國。佢都唔明白，人老咗啦，點樣可以再翻去母腹嗰度咧，再重生出嚟咧？我哋呢度有 Grace 係就快有 BB 生出嚟好細個啦嘛，唔係好，如果太大肚啊都幾辛苦㗎。我個仔咧我而家好大份㗎，佢最重嘅時候咧，佢喺馬來西亞翻嚟200磅，哇幾犀利啊！而家咧佢減到大概160磅左右啦，都仍舊好大隻。佢仲拎佢揾啲啞鈴去換健身。佢喺車房嗰度咧有舉重嘅嘢喺度，佢剃光個頭，因為沖涼方便啊嘛。佢一淋1分鐘就搞掂啦。佢又提議我剃光埋佢個頭。我心諗，我得幾條頭毛，好珍貴㗎嘛，係咪？所以幾個月先至去飛一次髮㗎嘛。飛髮嘅時候，啲飛髮師傅真係好唔通氣，飛完髮仲揾個鏡嚟同你照下，佢明知我冇嘢喺度啊，仲同我照下，滿唔滿意？梗係滿意啦，係咪啊？真係慘啊！唔覺得你哋啲女士人你都咁多頭髮，人哋話年紀大咗咧，有白髮咧就唔係有長頭髮就唔會就有白髮就唔會光啊嘛。點知我又有白髮又光，真係呢樣唔 work 嘅。所以即係以前嘅人教落嘅嘢咧，真係唔 work 嘅。我媽媽教我揾嘢啊，佢教呢招啊，又係唔 work 嘅。佢對住鼻哥頭咪係咯，行入去對住鼻哥頭，我次次行入去對住鼻哥頭都揾唔到嘅。我太太係叻佢唔靠呢招，所以唔見嘢咧，我梗係揾我太太。呢啲都係我諗咧係
傳女不傳子嘅招數，所以都係女士揾嘢咧係叻過我哋好叻好多嘅。耶穌基督知道人嘅心，佢知道尼哥底母嘅心係點樣。佢尼哥底母睇見神蹟，但係佢唔呢啲神蹟咧冇指向呢啲嘥背後嘅耶穌基督神嘅意思。所以弟兄姊妹，你信耶穌係乜嘢咧？耶穌當你係佢嘅朋友。佢話：我今日唔再係當你係我哋嘅僕人啦，我嘅僕人啦，而係我嘅朋友。耶穌以我哋為佢嘅羊，佢話我係好牧羊，羊聽牧人嘅聲音。如果唔係僱工喎，唔係賊喎，進羊門嘅咧，先至係牧人。牧人聽到佢嘅聲音，認得佢嘅聲音，而且咧，我哋係神嘅兒女，凡係信佢名嘅人咧，佢就賜佢哋權柄，成為神嘅兒女。所以今日我哋成為主嘅門徒，我哋係佢嘅朋友，佢認識我哋。有邊個真係認識我哋咧？人生得一知己可以無憾。古人所講嘅説話咧係好啱嘅。喺個世上真係冇咩人可以認識我哋。相識滿天下，但係知己有幾多個咧？耶穌知道我哋，佢認識我哋有冇將榮耀歸俾佢咧？有冇睇見佢嘅榮耀咧？佢係神嘅兒子，佢係獨享有呢個嘅榮耀，神嘅兒子嘅榮耀。讓我哋低頭禱告。天父上帝，我哋多謝你，因為你愛我哋。將你嘅獨生愛子賜俾我哋，使我哋能夠可以認識救主耶穌基督，佢係我哋嘅救主，係我哋嘅彌賽亞，而且基督嚟係神嘅兒子。我哋因為認識耶穌基督，接受主，我哋能夠可以得着永遠嘅生命。我哋多謝天父，更加感謝我哋嘅耶穌基督。願意為我哋捨棄生命，我哋禱告感謝奉耶穌基督嘅名。阿們。大家會眾起立，我哋一齊唱《榮耀頌》。Thank you.
願我哋救主耶穌基督嘅恩惠、天父嘅慈愛同埋聖靈嘅感動帶領保守，常與我哋眾人同在，從今時直到永永遠遠。阿門。各位仍然站立唱一首嘅差遣詩係《恩光歌》。自己。